OK，大家，我哋而家喺韓國一個咖啡啦。俾你哋望下下邊有火㗎。你哋好似睇唔到，因為你哋眼睛睇唔到。你哋好似睇到，唔係，等一等先，輕一輕先，好似唔喺呢度，等一等。呢度有人揸住咗，俾你哋睇啦，係一個火啊！有啲人攞有啲人攞咗棉花糖去燒喺呢度，同埋而家咧係2度喺韓國啦，不過而家都冇雪，我好好奇啊！我想試下食冰，跟住帶冰翻去屋企去舐。同埋唔知點解呢一度有一個花雞蛋乜嘢，跟住下邊都坐得嘅，呢度都坐得，呢度都坐得嘅。不過呢個嘢寫咗 Third floor is reservation space. You can't use it even if it's empty. 好，佢話咗呢一個嘢係唔用得嘅，如果冇人都唔用得嘅，好傷心。跟住我哋頭先食緊嘢嘅，你哋望我哋食緊乜啦？同埋入邊咧係溫暖啲嘅，唔知點解。跟住我哋頭先食呢一個嘢，俾你哋睇。我頭先食乜嘢？係好似我哋都食呢個係雪糕，同埋呢個都係冰嘅。而家2度，不過我都中意食冰。冰棍，有唔出，冇嘛？冰棍啊嘛，所以你哋而家瞓。假冰係咪？嗱，俾你哋望下下邊。唔好味，嚴重啊！你等下。等等。下邊你哋好似會睇到多啲，有望下佢哋燒緊燒米，然後佢哋燒緊棉花糖。等等。落去影下定自己落去影。跟住有樓梯落去下邊嘅，一啲都唔好過。呢度好黐立立啊，唔知點解。嗱，你望上面係雪糕，呢一個都係雪糕，同埋有一個卡比巴拉喺度，唔知點解有卡比巴拉。呢一個係樹嘅，唔知係咪真定假嘅樹，唔知。呢個係好圓圈嘅石頭。嗱，我着緊呢一個嘅，我嘅媽媽叫我去着呢一個，呢個我咯，呢個我。着咗件衫，我太怕醜去影嗰個火啦，不過唔緊要啦，我試下影啦。點樣入去？入去係咩一個火咯，嗰個咧棉花糖咯，跟住入去。呢度都係幾溫暖，呢度一個嘢，好
以搽嘅，跟住呢度好似係唔得吸煙嘅地方。呢個嘢又係啊，呢一度出邊，呢度係水咯，或者乜嘢唔知乜。點樣打開咗呢個門？呢度好傻。跟住出邊喺呢一度嘅，我驚媽媽都會驚。如果我出咗去好遠，所以我只係俾你哋睇呢一度。OK， 跟住嗰度呢個係韓國嘅。OK， 跟住再上翻去咯，都仲有呢個嘢咯，唔知係乜，不過唔記得啦。我嚇死到我頭先個 beat，好驚啊！出邊。話咯，我諗個小朋友喺度嘅，唔知點解。喺度買嘢咯。OK， 最後火。OK， 跟住再上翻去。哇！哇！唔食啦。OK，拜拜，拜拜。